佢係全宇宙最大型嘅沙盒，裏面塞滿咗好多神級故事，數以百萬甚至幾十億計。今次我威啊！呢個故事係屬於我一個嘅。我叫做史提夫，我好細個嗰陣，即發夢都好想去掘礦。不過冇咁易入到去。好可啦，即刻消失啊！於是我做咗件好恐怖嘅事，我長大咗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，同一件衫，同一條褲，唯一冇咗嘅就係我嘅靈魂。我嘅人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唔應該喺度做地產佬㗎。忽然間有一日，我啲記憶翻晒嚟。好啱咗啦，就係礦坑。我要立行架撐，起勢咁挖翻所有我錯過咗嘅嘢，而呢一次冇人可以阻到我。好勁嘅嘢！當我將呢兩嚿嘢砌埋一齊嘅時候，就同你諗嘅一樣啊！係異世界嘅傳送門打開咗，佢就係主世界。呢度真係勁到黐晒線。所有嘢令我大開眼界。呢度先至係我成世人一直追求嘅地方。喺呢個世界，只要你敢想像，就咩都可以創造。呢個係我第一個竇，第二間屋，第三間豪宅，成間都係用羊毛砌出嚟，粉紅啊！一切都好正。除咗喺夜晚，每20分鐘就會嚟一次。呢啲時候，我就會希望自己喺度有朋友。跟住我就聽到係友誼嘅哮叫聲。不過其實佢係一隻想吞咗我嘅狼，我唯有用條卜卜脆嘅骨頭馴服佢啦。啱啦，呼呼，你好乖喎。丹尼斯，佢最中意就係我捽佢塊面嘅啦。阿丹同我黐到實一實，我哋做咩都拍住上。我哋一齊建造咗無數嘅大師之作。我起得越多，就越熟手。阿丹，你睇下，史提夫世界。我真係好彩，熊貓中意開 party， 牛牛都中意。生活真係好完美，眨下眼就過咗幾年。直至有一日，我無意中發現咗一個好奇怪嘅遺跡，同一個擺得好就手嘅箱，打火石同鋼鐵。阿丹，哇！阿丹，結果係我哋打開咗一個去全新維度嘅傳送門。哎喲！呢度愁雲慘霧，冇歡樂亦冇創意，但係佢哋恨黃金就恨到上晒腦。阿丹！呢啲殘暴豬布林挖到呢個國度渣都冇得剩，佢哋嘅首領蒙高山就係統治呢個地方嘅邪惡豬布林巫婆。你係邊個？做咩食咁圓碌碌㗎？
放咗我隻狗，等我嚟代替佢。唔使客氣，兩個都要跟我走，仲有嗰粒寶珠。有樣嘢要講清楚，喺我嘅世界，佢係叫立方體。捉住佢哋！紅高沙終於得到佢一直想要嘅嘢，就係粒統御寶珠，係全個宇宙威力最強嘅立方形寶珠。你班豬步林聽住啊！我會用呢粒統御寶珠侵略主世界，到時所有黃金都歸我哋。我唔可以扮睇唔到，主世界曾經救過我，而家係時候輪到我救翻佢。我哋一定要阻止佢啊！但於是我哋逃獄，跟住偷翻統御寶珠。嗰隻圓碌碌走甩咗啊！揾佢出嚟，帶翻粒寶珠俾我。阿達，你快啲帶佢去地球，然後跟住我就未去東青橡樹大道149號，你明啦嘛？乖仔，你係主世界嘅最後希望，你走啦，跑快啲啊！衝啊，我嘅毛孩，你得噶，達，我愛你啊！走啊！你快啲阿丹係嗰日嘅 MVP， 佢快到好似風咁，我都唔知我仲會唔會再見到佢。不過得我哋救到主世界，所以佢一直跑到去我喺地球嘅屋企，將全宇宙威力最強嘅物體收埋喺我將水床嘅床下底。只要冇人揾到統御寶珠，主世界就會安全。喂，咪住先啊！放喺我床下底咁點算係安全啊？